Yo，三條友亂咁噏，我係胡鬚 Jam，我係吹水 man。今次冇咗 Charlie 巴，因為通常 Charlie 巴講第二個噶嘛。冇錯。但係我哋今日有棟篤笑男神阿 V，歡迎。Hello，Yo，What's up？ 你好嘛？係啊，好開心今日可以同你一齊吹下水。係，我哋嘅榮幸，因為我知道咧你好忙啊。啱先做完個 show 係咪 Melbourne 就趕過嚟呢度，真係好非常之感激你過嚟。OK 嘅，無論呢啲香港嘅 efficiency 嚟嘅，係咪？有啲咩機會食晒嗰啲瞓覺翻去先頂到你，真係我真係完全唔介意嘅，真係。我係第一次請到明星上嚟。係啊，真係好難得啊！多謝你覺得我係明星。係降低，即係我哋即係降低晒，即係下邊唔喺上邊啊嘛。係。咁我哋就知道 V 嚟到墨爾本今次係因為佢有一個棟篤笑係巡迴嘅棟篤笑啦。冇錯。咁墨爾本係咪你第一站啊？係每年都係第一站嘅，喺澳洲呢個地方，因為墨爾本有嗰個國際喜劇節，即係個 Melbourne International Comedy Festival 咧，就係會俾個機會我哋可以做好多場 show。咁所以因為呢個地方係有咁嘅文化咧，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做嗰場 show 做幾晚，所謂嘅 preview night，即係 make sure 係 OK 穩陣咧，就嚟個真實嘅 full on show 㗎啦。所以其實今日係第4場，就 officially 咧今日唔再係 preview 㗎啦。但係呢一個係外籍人士，即係嗰啲英文嘅 show 先咁諗嘅。你諗下中文 show 香港嘅觀眾或者廣東話嘅觀眾咧，你第一場 show 你同佢講 preview show， 佢同我講你做好先去表演啦你咁樣，咩叫 preview？ 我俾咗錢就係 show 㗎啦咁樣㗎嘛。所以我覺得係其實呢個係好一個起點，係因為我好中意墨爾本嗰個喜劇節，俾一個咁嘅地方我，跟住就好有信心得㗎啦。墨爾本已經實正晒，去邊度都去 Sydney 啊、Brisbane 啊、Auckland 啊乜嘢都好咧 ，ready，let's go， 唔驚你啦。墨爾本去到幾時啊？去到20號，4月20號。即係未買飛嘅觀眾仲可以買飛。冇錯啦，係啦。你可以邊度買飛咧？你可以上可以用我嘅 website 啦。最簡單咧，如果你覺得我想最 minimum clicks 咧，你只需要打 Melbourne。你唔識串咧，我真係幫唔到你。下面幫你串埋㗎啦。Melbourne 跟住就 .funny 啦，跟住我個名 vivek.com。Melbourne.not.funny.vivek.com 咧就會即刻 auto redirect 咗，因為你知人類 IT 好叻㗎嘛，你知唔知？入咗即刻去咗個 website，你撳嗰個 pay， 跟住 make sure 你張 credit card 係 work 嘅就得㗎啦。呢個我幫唔到你，你冇錢我真係先試有難做啲啊呢個。爸爸媽媽張 credit card work 都 OK 嘅。冇問題，你隔離鄰居照攞啦，我冇所謂。到呢時候大家 pause 咗呢個 video 先，我哋去買咗飛先，係咪？冇錯啦，我哋坐喺度等啦，要播嗰啲 lift 嗰啲音樂咧，嗰啲咧。同埋好似唔係淨係 Melbourne 嘅喎。唔係啊，我嚟緊係啦，我 Melbourne 之後就去 Auckland 啦，去 New Zealand 嗰邊，跟住翻嚟就 Sydney。咁啊 Sydney 又就做 Sydney and Chatswood 啦 ，right？ 咁啊兩個地方，跟住就再去 Brisbane Gold Coast， 最尾去 Perth， 跟住就翻香港啦，係啦，所以周圍走咁樣啦，飛嚟飛去咁樣幾好玩。咁啊，去到唔同嘅 state， 如果你真係有興趣，你應該都睇好有興趣㗎啦，即刻去買飛啦，即刻買咁多啦，係啦，冇錯，我期待。我哋今次請到 V 上嚟咧，其實好開心，因為咧其實我哋同阿 V 有一個共通點咧，我哋即刻扯關係。哇！即刻拉住先。呢個咩？我哋男人咁啊？呢個都係，呢個都係。胡鬚尖係咪我？你又知 ？We are in Melbourne， 你唔可以咁叫我㗎，我冇同你講啲 pronouns 㗎。係因為我覺得我哋嘅共通點咧，就係我哋想傳承我哋嘅廣東話。係冇錯。即係我都聽過 V 好多嘅訪問節目啦。都係話你想用廣東話去做呢個棟篤笑，咁我知 V 講英文都好好嘅，咁但係你特登係用廣東話去做呢樣嘢咧，就因為你想 promote 呢樣嘢，就同我哋嘅出發點一樣，雖然我哋做得唔係咁好，唔同嘅，識得講廣東話，係你啦，係咁啊，想了解下啦 V 啦，或者俾我哋觀眾了解下啦，咁啊係咪香港出世啊？嗱，其實我自己就係香港土生土長啦，香港出世啦。咁我係一個印度人嚟嘅，我唔係混血兒啊。但係我爸爸媽媽兩個印度人咧，就即係喺香港長大，喺香港即係唔係香港長大，香港生活咧，就覺得好多限制。即係你一個地方唔識本地語言冇話唔得嘅，係咪？你唔識咪唔識咯咁樣。但係好多限制，我成日都話係佢哋可以喺嗰度生存嘅。但係佢唔想佢啲仔女淨係可以生存，佢想我哋可以生活。咁我覺得我唔想淨係話，哎呀夠食啊，做到嘢翻屋企算。佢想覺得周圍走啦，開心下，同啲人做朋友咁嘅。佢就想我就同家姐一齊讀本地學校學中文啦。咁呢一個諗法咧係一個唔識廣東話嘅人覺得學廣東話嘅方式嚟嘅。上堂聽書就得㗎啦。on paper 啱啊，係咪？
但係識講廣東話嘅人咧就會知咧呢個係學唔到廣東話㗎。哦，係啊！你諗下，你上堂佢哋教你啲咩啊？你上堂啲咩啊？第一堂佢講咩？你好嘛？邊個講呢啲嘢㗎？冇人話你好嘛㗎嘛，係咪？你諗下廣東話人佢講你好嘛，你就唔方好㗎啦已經。鬼佬咯，鬼佬，你好嘛 ？OK，I'm not home，I'm not home，please go 咁樣。係啊，I'm not very home today。係即係呢啲咁嘅嘢，我就覺得其實係啊，佢以為好簡單嘅啫，但係個過程的確好難。即係我唔呃大家，我有好成日都唔合格啊。我功課唔識冇人幫我啊咁樣。但係佢哋 keep 住呢樣嘢，就覺得我要你學呢個地方嘅語言，因為你喺度長大喺度生活咧，你唔識本地語言咧，你自己限制自己嘅啫，就咁樣啦。咁我就一路學喺同啲同學一齊傾偈啊，做下朋友咧，就呢個學下嗰個學下，聽書又好，睇電視又好，睇卡通片咩都好，跟住開始明咗呢個語言。即係我中意廣東話嘅嘢咧，就唔係嗰啲字咁簡單啊，係你講嗰個語氣啊，你講個方法啊，即係你廣東話好多嘢，你唔知佢串你啊，定係佢讚緊你啊？即係例如一個人同你講啲嘢咁啊，哇咁都俾你諗到。佢係串緊你，咁都俾你諗到啊！跟住讚緊你，哇咁都俾你諗到喎！吹水咩？成日都咁講嘅，係咪啊？咁都俾你諗到，咁都俾你諗到，就係佢心氣其實串緊你個腦咁諗嚟㗎，冇搞錯咁樣。咁我好中意呢個語言啊，就好多 nuance 就係明明 on paper 係咁嘅喎，但係我唔係咁嘅意思㗎，你唔明啦咁樣。咁我就中意呢樣嘢咯，就係咁樣去成件事發生。但係香港長大，香港讀書讀本地學校，唔係讀國際學校㗎。係啊，全部 local 啊，大學都係讀城市大學咁嘅啫。只不過就我喺呢個環境逼到我去一係就融入，一係就俾人排除。但係我就慢慢係辛苦噶啦。我唔呃大家，我唔係一嚟就已經融入咗嘅。但係當我融入到咧，哇好玩啊呢個！我明咗個香港精神啦，真係係啊。咪通常咧，我哋見到棟篤笑咧，做棟篤笑人咧，都有一種性格嘅。咁我想問下，其實你細個嘅時候咧，係個性格係點咧？因為你覺得細個已經好開朗啊，周圍同嘢講吹水啊，係啦，好搞笑啊，成日整先生嗰啲嚟嘅。嗱，我細個係好靜嘅，我其實我係一個比較內向嘅人。我知大家好正，好靜啊，係好靜，亦都好正。咁快已經話自己好正，係嘅，我細個好正㗎，哇！呢個人有啲問題喎而家。係唔係？其實我好靜係因為我係一個唔係成日多嘢講嘅人嚟嘅。即係嗱，我想講先，我係一個內向，但我亦都識得 switch into 外向嘅。係啊，好得意嘅，即係我同人解釋嘅話，我係如果我翻到屋企，我係好少話，等我傾下偈先，我唔會話，喂，好耐冇見，不如飲杯嘢傾下偈咧。我係好少咁樣約朋友嘅。但係我好似而家咁樣咧，我就唔係嗰啲咧啊，我唔想講嘅，我好 enjoy 傾偈冇所謂嘅，即係我係 switch 到呢樣嘢嘅，因為我個思維唔同咗，就係我細個咧好怕醜啊，啲人都望我，我會唔同樣啊，佢會唔會覺得我好渣㗎？會唔會我講中文唔好㗎？我唔講啦咁樣。但係慢慢，當你知其實佢啲中文都好差啫，係咪？我都冇差啫，你都掠㗎啦，你係咪？係啊，係你又唔係你啊，要渣㗎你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唔係喎，佢哋都係咁嘅啫。咁我開始就 open 咗少少。但係你俾我揀嘅話咧，我喺屋企我係好靜睇書，自己成日。如果你全日唔俾我傾偈咧，我覺得冇問題㗎。我好 comfortable 嘅。但係我就覺得我係中意 express myself，而棟篤笑或者講嘢係其中一個方式。如果我唔講嘢就寫嘢㗎啦，即係係咁樣 express 嘅啫。但係就唔係一個 extrovert，我唔係一個外向嘅人，所以我覺得哇，冇約朋友唔掂喎，咁幾日已經坐喺屋企，唔得喎，真係不如出嚟講嘢，你好嘛？唔會咁樣嘅，係啊，唔會咁樣嘅。即係你咁講嘅話，即係你細個係冇諗住去做棟篤笑呢一個行業嘅。冇我係去到中學，其實咁嘅。我中學咧就睇電視啦。咁其實嗱，以前電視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大把嘢睇嘅。以前得4個台嘅啫，2個英文啦，咁樣唔係睇 A 就睇 B 㗎啦。好啦，咁我睇電視，佢有個 show 叫做 Seinfeld 嘅。咁 Seinfeld 係一個 sitcom，係一個講即係普通美國嗰啲喜劇啦。咁佢每一集咧就開頭由嗰個主角，即係 Jerry Seinfeld 嗰個棟篤笑表演者咧，佢會講2至3分鐘嘅 stand-up comedy 嘅。但係嗰時你唔知咩佢做咩講嘅嘢咧？仲未興係咯。而我細個好奇怪，覺得呢個人揸支咪講嘢，我點解咁想聽嘅咧？即係我老師都係揸支咪講嘢，我一啲都唔想聽嘅咧。呢啲咩嚟㗎？咁樣係咪？咁我呢啲叫棟篤笑咪？stand up I get it。咁我就好欣賞呢樣嘢，跟住就覺得我想呢世人試一次，唔知幾時咁樣啦。總之想試下嘅，咁係咁嘅咋。所以唔係話哎呀我想做呢啲嘢，我做小丑或者要跳舞，唔係講嘢啊，我都識講嘢嘅喎。即係你有少少表演欲嘅，細個都有。可以咁講，係有少少，因為我覺得我係屋企個環境都係有啲嗱，印度人就跳舞啲啊咁樣咧，係因為你冇你個環境會覺得跳舞唔係問題嚟嘅，即係嗱喺香港，但係你覺得啲人跳舞跳舞咁亂好尷尬唔跳啊咁樣噶嘛，但係喺印度人嘅圈子
冇所謂㗎，跳咪跳咯咁樣。樣咁有少少嘅表演欲係你長大已經有㗎啦，係但係就我未去到一個我要做表演嗰個人。但我開始發覺我有少少即係可以覺得係 control freak 嗰樣嘢，即係我中意表演 control，但係我唔中意一定要 spotlight。所以咧，我以前夾 band 嘅，OK，咁我夾 band 啊，我夾 band 嘅以前你係打鼓嗱，其實個進化係咁嘅。我首先我係好中意聽嘅音樂咧，係 heavy metal 嗰啲歌嘅，right，即係嗰啲咧嗰啲咩歌咧。咁啊，胡鬚籤飲醉咗都係咁。係就咁講嘢㗎嘛，係咪？係啊，你講咩啊？唱緊歌而家，你唔識啫咁樣係。咁其實我係好中意嗰啲咁嘅音樂啦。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又唔識彈吉他，又唔識打鼓，但我想夾 band 喎。咁我咪點好咧？咁樣咁冇計啊！咁你唯有做主音咯，係咪？你做主音嘅，你做唱歌嘅。但係我唔識唱歌嘅，我淨係識呢啲啦。咁胡鬚籤得喎，呢個都係飲醉酒去啦。係啦，冇所謂㗎。總之你做到效果咯。我理得你飲啲咩先啊？係咪？佢有皮跑糕，你有啤酒嘅啫，一樣嘅啫，係咪？咁啊，我就咁玩啦。好啦，咁啊，覺得你做主音係首歌作完之後，你先可以唱㗎嘛。咁 I'm not in control。我喺面前，我喺前面，但係 I'm not the controller。好啦，試下吉他啦咁樣，咁彈吉他，哇好多條線喎，又要煩呢樣嘢，要兼顧呢條線，呢隻手要咁啊，好麻煩喎。但我隻腳冇嘢做嘅喎，嘥時間，我唔夠 efficient 啊，我要 efficient 啲咁樣。咁我就覺得打鼓，跟住打鼓我就好中意，就係你喺後邊啦。但係其實喺成首歌咧，你係控制緊嘅，係啦，因為個 beat 係你起頭噶嘛，而你快咗就對唔住個個都要跟我噶啦而家。So I like that power。係啦，咁我發覺我係好中意呢個咁樣嘅 power 啦，呢個咁嘅 control 同埋 power 啦。跟住我就開始，因為董小都係就係我決定我今日揸支咪喺呢個時候講邊一句，而唔係上升，而唔係 drama。意思？所以我係 I'm in full control。係啦，即係你以前就中意揸兩碌，而家淨係揸一碌。係啦，冇錯啦，揸一碌粗啲嘅，係啦，都有啲嘅，係啦，睇你中意咩啦咁樣，人會去長大噶嘛。應該幼定粗好啲嚟咁樣睇你嘅啫。咁啊，即係隨住啲生活啦。咁你其實因為你好特別，就係因為你喺香港出世，你印度人。咁你生長嘅過程當中，你會覺得自己係香港人啦。如果人哋問你，你會有點樣 identify 自己？我係一個印度裔香港人嚟嘅。咁點解咁講咧？嗱，其實我開頭細個你唔知咩叫身份噶嘛，阿媽話你係就係㗎啦咁樣。我印度人嚟㗎，咁就完啦。咁你寫功課，我係印度人，爸爸咪印度人，媽媽印度人，咁就完㗎啦，唔理㗎嘛，就做為做咧。去到中學就係開始認識自己嘅身份嘅，即係你會覺得我係咩人咧？究竟係點解咧？再加埋我係讀男校嘅，咁你知男仔我哋真係完全係唔俾面噶嘛，係咪？你樣衰係樣衰噶啦，每朝早問你阿媽係點㗎嗰啲嘢噶嘛，正常噶，我唔怪㗎。咁你諗下一個印度人喺一個華人嘅圈子入邊，你一定去到中學青春期咩都好，有少少唔同噶嘛。即係你多毛又好啊，呢樣嗰啲嘢咧，走唔甩噶嘛，冇計噶嘛，喺成地磨下飛咗翻到學啦咁樣咧，即係咁樣嘅。咁但係就你去到嗰個時候，其實你係想融入嘅啫嘛。即係 I want people to accept me。但係你就 accept 唔到，因為我根本冇得 accept 噶嘛。即係我點得 stand out 噶嘛成件事。咁我就喺嗰個階段就好似好憎自己身份。哎呀，我唔係印度人，我香港人嚟㗎咁樣。好啦，去到 around 17、18歲度啦，我係好憎我係一個印度人呢個身份嘅，因為覺得好弱啊，成日都好似俾人睇低啊，印度人搞呢啲嘢咧，成日都覺得好 cheap 咁窮啊你哋咁樣啦。咁我就好憎呢個 idea 嘅。咁我成日覺得唔係啊，香港人嚟㗎，香港人嚟㗎，唔係印度人嚟㗎咁樣咧。跟住就17至到20歲到嗰3年，我係好憎我係印度人身份。但係喺嗰個過程中咧，我就花咗時間自己反思啦，同人傾偈啦。阿媽亦都講過話，呢個世界冇啱嘅種族嘅。我覺得咁又係喎，冇啱唔係我錯啊，佢唔同啫嘛咁樣。咁終於係諗通咗。去到大學我就反而調轉，我係好中意我呢個所謂嘅 dual identity，就係印度裔香港人。因為我要做一個外國人咧，我係做到。要做一個本地人，我有做到，睇情況嘅啫嘛。即係邊邊着數就可以認邊邊。冇錯啦，而我有一個笑話都係講就係，我喺香港如果咧即係紅燈嘅時候過馬路啦，有警察捉我啦，我即刻外國人I'm sorry，no idea。跟住我睇過你個 show 喎。係啊，我認錯人啊，個一樣樣㗎，歧視咁樣係。咁呢個啦，咁調轉但係第二啲情況要做 local 就得啦咁樣。所以我喺嗰陣時終於接受咗，但係我唔會 fit in 呢一個圈子。我係兩個圈子，即係嗰啲 Venn diagram 咧，咪中間有嗰個位嘅，我就係中間啦。個 common area 係啦，個 common area 係啦。咁我咪 actually that's even better。
兩邊都玩得嘅。咁我就接受完咧，就成件事唔同晒。我反而係好 enjoy 自己呢個身份，即係我喺大學嘅時候，我就好中意偷聽人哋講嘅説話先嘅，我識聽㗎咁樣咧，中意玩佢哋啊。去到啲去好中意去大學，我記得嚟啲 lecture 啦，其實咧係應該全部係用英文教嘅。不過你知啦，咁大家邊個要英文啊，邊個中文啊，中文啊，簡單啲啦咁樣，我就好中意特登就入去坐低，佢見到我覺得We must speak in English 咁樣㗎啦，我係去到最尾先攞翻去。by the way 咧，我識聽中文，早講啦，大佬，我講咗3個鐘頭好辛苦咁你咁樣，咁我好專啲嘢咁樣玩嘅，咁係咁樣成個 identity 嗰樣嘢。所以我係喺細個喺香港嗰個身份，我去到今日人哋問親我係一個印度裔嘅香港人，因為我嘅心態習慣都係香港人嘅啫，我節奏速度咩都好香港人，但係我呢個印度裔永遠都改唔到嘅。That's who I am啦，呢個冇計啦。所以 in the same way 好似一個喺美國大嘅亞洲人咁咧，叫 Asian American 啫嘛。咁其實你而家今時今日呢個世界就可以 dual identity 啦。所以 I'm an Indian Hong Konger 啦，冇問題噶嘛。咁啱啱頭先聽你講呢個情況係你由細個到大個會有幾年就係困咗喺一個自己 identity 嗰度噶嘛。咁到你跳出咗個框框之後，會唔會對你選擇你嘅伴侶有影響？即係可能我都係要揀翻啲香港人唐人做我伴侶。首先我好欣賞你覺得我好似有得揀咁樣咧，好似呢條女啱喎，呢個你咩種族㗎？I like come，即係你唔係俾錢有得揀嘅。係啦，呢個即係我好欣賞你覺得你會中意揀咩啦？你好似覺得咧，食 buffet 先咁樣咧，呢盤菜唔係，其實我就冇乜所謂嘅。但係就 to be honest with you 就係我而家嘅女朋友咧係香港人嚟嘅，而一齊咗都有9年啦，而家好耐㗎啦，已經好熟啦啲嘢。但係就其實我個過程中咧，同過唔同人拍拖啦，咁其中我亦都有同一個印度女仔拍過拖嘅，但係拍咗2個禮拜嘅啫。我發覺因為我喺香港長大嘅印度人，同埋一個好印度文化嘅印度人咧，係未必好夾嘅。即好似你喺澳洲大嘅華人啦，同埋去let's say翻來中國大陸咁樣嗰啲華人，佢哋嘅習慣都唔同噶嘛，思維都唔同噶嘛。即係你喺香港同我講話you gotta take it easy man， you know it's a mental day，I gotta take a break。咩 mental day 啊？做嘢啦你咁樣，吔屎啦，做嘢啦。心情差我冚你仲差做啦咁樣噶嘛。即係明唔明啊？即係 get 唔到嘅嗰啲嘢。即係調轉好似你同我講話in Melbourne you gotta slow down，you relax。我會覺得 no。I wanna do stuff 咁樣嘅，咁邊個啱邊個錯咧？所以我係你話揀伴侶，我係想我唔理種族嘅，其實冇關係，真係冇關係呢樣嘢。但係就係大家啱傾，靚啊呢個梗㗎啦，我 taste 㗎嘛，look at my taste man，係咪？呢啲係 minimum 嘅大佬係咪？要有樣睇㗎嘛。但係就我覺得係大家啱傾，你明個 style 嗰啲嘢咯，個節奏咯。所以 that's very important 嘅。咁而家只不過呢個女仔就係我同佢一齊咗咁耐，佢以前去過英國讀過一陣書，而好得意就係佢面對過嘅嘢同我好相似，就係佢嗰時喺成班白人之中咧，佢係唯一一個 Chinese，我就成班 Chinese 之中唯一一個 Indian，所以大家好明嗰個 feeling 啊，所以好啱傾啊啲咯，係咁樣㗎，係啊。但係如果有得揀係㗎，冇㗎，我成咗咯，全部都 everyone，why not both 咁樣啦。你會揀喺香港出世嘅印度人定印度出世嘅香港人咧？哇！我係一個 firm believer of 環境係可以影響你多過你嘅所謂天生嘅身份嘅，所以我會係一個香港出世嘅印度人，我覺得啱嘅機會高過一個印度出世嘅香港人啦。係應該好少印度出世嘅香港人嚟㗎。實有嘅，實有冇比較。不過係我哋講得啱啊，真係好少人。我係一個香港裔嘅印度人，唔係哇！呢個未聽過呢個咩？大家都係講廣東話嘅。係嗱，做咗棟篤笑咁耐，其實你做咗棟篤笑都好多年㗎啦，係嘛？咁我哋下集咧會分享更加關於你做棟篤笑嘅嘢啦。但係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你做棟篤笑西方或者華人裏邊有啲乜嘢偶像啊？嗱，其實我係睇英文棟篤笑為主啦，開頭。咁我好中意睇 Jerry Seinfeld，因為電視得佢嘅啫。咁我的確係睇咗 Russell Peters。佢喺2005年，其中你知大家個個都喺度飛快咁樣 download 佢條片嗰個咧，就係睇咗佢覺得原來呢啲唔係淨係俾白人㗎，我都做得㗎咁樣。佢就 inspire 咗我去做呢樣嘢，一個可能性我都有份參與。而家我哋今時今日會睇好多嚟 Bill Burr 啦。Bill Burr 係一個好 typical 嘅 white man，但係佢會講好多男人嘅 issues。而佢係嗰啲會有少少踩界得嚟，佢係覺得佢唔理你中唔中意嘅，但係佢好有 point。即係佢有一個我好中意嘅笑話，就係佢話咩男女平等要咩收入都平等㗎嘛。咩同一個 job 點解女士會少30% 咧咁樣？跟住佢話我等我解釋點解先啦。嗱，let's say
假如有一日我哋銀行啦，OK， 大家喺度銀行啦，跟住無端端有人攞支槍入嚟，哦 everyone on the floor 咁啦，hostage situation 咁啦。佢話平時啲警察咧會嗌咩啊？喂，俾啲小朋友同埋女士出嚟先啦，咁樣係咪？佢覺得係啦，冇錯，你子彈唔會傷害我㗎，我都 hurt 㗎嘛，係咪？咁 that's a 30% surcharge，OK？等你有個 insurance 係唔使俾人射死住，而家咧咁我好有 point 㗎嘛。雖然係踩價得嚟覺得 very good point 咁樣嘅，咁我好中意嗰啲嘢，所以嗰幾個人影響我啦。咁中文呢邊咧係我開始做董事接觸多咗黃子華咁嘅人，因為我想知其實廣東話啲幽默感係點嘅咧咁樣。咁其實咧我自己坦白咧係阿張達明。有一次我開頭做董事咧，係佢張達明啦、曾繁光醫生同埋我咧，就喺香港18區做咗一個巡迴嘅 show，係講精神健康嘅。咁我個 part 就講歧視呢個 concept，就唔好歧視人哋精神健康啊、膚色啊咩都好啦。咁嗰時張達明咧就係俾我認識咗原來幕前係一樣嘢，幕後都好多嘢嘅。即係 for example，你要識得去睇個場地嗰啲人入到嚟係咩觀眾啊，佢哋氣氛點啊，個 show 開之前啲人係坐喺度冇嘢做，裝咁樣嘅，裝啦 ，feel 個 vibe 啦，即係 for example 人哋坐喺度覺得冇嘢做啊，定係覺得哇好期待啊，係咪已經拍定手啊，睇定點啊咩咧咁樣？你見到間房個都覺得唔知會點㗎，唔知咧，佢就呆呆地咧，你知我要幫佢 warm up 啦，係啦，但係佢已經嚟到好 ready 咧，咁都係一嚟就開波第一個笑話 let's go 咁樣嘅，我喺佢身上學到呢啲嘢咯。所以係每一個人都我學到唔同嘢，就係話嚟黃子華佢係好有自己個套嘅，佢唔係講笑話，佢講自己諗法。而家啲數我欣賞佢就係我唔係話咁有一日咧，小明咧嗰啲嘢，佢講一個諗法，用嗰套嘢去講出嚟，而唔係純粹一個好笑嘅情況。林海峰就可能講好多得意嘅情況，後生少少嘅，咁我覺得原來幽默可以咁玩。但係我係好主要都係睇英文為主。因為嗰邊就我可能睇得多，同埋佢哋可能做得耐啊嘛，認識多咗嘅。OK，係啊。咁我想問咧，譬如你頭先你講到你提及你話你遇到阿張達明先生啊、黃子華先生啊，係。咁如果你遇到一個棟篤笑嘅表演者，你哋一齊會講啲咩嘅？你哋會一齊？你個笑話唔夠勁喎，我講我勁啲俾你睇，你哋會唔會咁樣嘅咧？睇你點睇嗱 ？OK， 如果我覺得佢係一個長輩咧，我會好想佢批評我啲笑話啦。呢個啦，因為你想睇一個咁嘅 level 嘅人，覺得我咁嘅嘢係好冇笑啊，會唔會有啲嘢爭啲啊？ ask for feedback 嘅。我好，I love it man，我唔介意嘅。其實 comedy 有個好處就係個 feedback 最真實係觀眾嘅，而冇得呃噶嘛。即係你話跳舞唱歌，俾下面啦，拍手啦咁樣，即係跳下舞跣親人，你得嘅咁樣。但係你笑話唔好笑咋，收聲啦你咁樣噶嘛，係咪？會咁噶嘛？回水最夫咁樣噶嘛，你就唔好除啦，你唔靚嘅你身形咁樣。即係呢啲嘢我覺得係好真實嘅，好 enjoy。而再加埋好多 comedians，佢係唔覺得需要係，你都努力咗啦咁樣。我覺得唔需要，因為大家都明你同我講呢啲嘢咧，只會害死我嘅咋。即係你話個笑話幾好笑啊，但係上到台死咗，我寧願你唔好講呢啲嘢啦，咁害死我嘅啫嘛。所以我覺得 comedians 喺呢方面咧，我哋 at least 我自己會好寧願要你好誠實批評我，等我唔好喺台上面死，我寧願而家呢一刻心痛嘅啫，台上死咧就仲心痛啦。呢個啱。但坦白，其實你做完 show 啲 comedians 好少會話，有冇睇呢個 comedy 啊？喂，嗰個好笑啊嗰啲咧，好因為職業嚟噶嘛，即係你醫生放咗工唔會話，喂睇下佢有病，唔會咁樣噶嘛。而家咧，所以好多啲嘢就係你唔會咁做噶，即係你大家做啲 YouTube 嗰啲嘢都係噶嘛，你唔會無端端出到去噶嘛。喂，大家好，我 channel 點啊？食飯未啊？咁樣我哋唔係唔想問，我哋係唔敢問啊。都係呢啲嘢嘅，係咪？即係我覺得呢啲樣嘢咯。So ultimately 好多 comedians 同大家一樣嘅啫，吹下水嘅啫。但係好多時候嚟到講 comedy 咧，大家可以講到好 deep 㗎。然後點解佢咁做啊？有啲乜問題啊？佢咁樣錯俾人俾啲 haters 咁啊？佢哋會咁樣去俾我 opinion 咯。但係嗰陣時係好普通、好悶㗎。你諗住同 comedian 聽下咧，除非佢哋大家互串啦，其實好普通㗎咋，即係同正常一樣嘅，正常嘅咋。係 no big deal，但係好玩就係好真實咯，我覺得。我好 appreciate comedian 通常係好 honest 㗎，我唔使俾面你。有冇聽過咩 comment 係好真實？好 hurt 㗎啦，just I don't think，你以為你講一個笑話，台上面好好笑，你以為that's a funny joke，跟住佢話，嗰個笑話佢講過㗎啦，覺得原來人哋講過㗎，要抌咗佢啦咁樣咧，呢啲啦，或者 hurt 都係你呢個笑話俾人抄咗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冇嘅，因為你玩得 comedy 咧，你係俾人喺台上面揼死咗咁多次咧，其實變咗 bulletproof 嘅講真，即係諗下 in many ways 我哋喺台上面
啲人唔笑，你已經經歷過咁多次，落到台你話我樣衰 OK 咯，what the big deal，right？ 所以係好得意㗎。而家 comedy 一個好真實嘅一個好嘅訓練就係話，你上台死幾次之後咧，你乜都唔驚㗎啦，即刻。係，睇嚟我哋要上下做啊 comedy， 我哋要上下做啊。企度已經咁樣係啊。你 Melbourne 嗰啲 show 請唔請嘉賓啊？可以啊，你自己俾錢啦，你包場，你買晒100個位咧，咁啊隨便做嘉賓，你成場 show 自己做都唔介意㗎，你已經。蘇占好有錢嘅。我哋棟喺後邊得㗎啦。係睇一個幾好。係。你對我哋香港嘅，因為而家自從黃子華之外咧，即係而家佢哋都小心啲講啊，有好多好好嘅棟篤笑者㗎。係，除咗黃子華同埋林海峰，佢哋即係比較專業，而家都少做咗啦。咁到你哋出嚟做啦，咁之後你覺得對香港棟篤笑呢個行業，我問得 O 唔 OK 呢個問題？可以。有冇期望㗎嘛？小心啲係啦，有冇啲乜嘢期望啊？有冇啲想法咧？嗱，坦白啦，喺香港棟篤笑呢個行業咧係轉變成好西方嘅 style 嚟嘅。以前咧就係可能1年啊或者2年咧整場大 show 講3個鐘頭嘅。你西方好少會一個人講3個鐘頭噶嘛。好啦，呢個第一啦，做個 show 已經 shorten 到1個鐘頭係 max 㗎啦，唔會再睇咁耐㗎啦。呢個第一。但係調轉點解好多人係講3個鐘頭咧？因為嗰個頻率咧唔同啲嘅。你睇黃子華其實佢係3個鐘頭內咧，佢可能1分鐘笑一次啦，好正常啦。但係西方嘅棟篤笑咧，佢係預你1分鐘笑4至6下嘅。咁你計翻條數嘅話，我冇理由3個鐘頭笑到死咗啦，已經瞓趴街啦，已經係咪？係，出面有得白車準備。係啦，嗰啲人係，我個都有腹肌嘅，點解做咩事咁樣？會咁樣嘅，但係就你一係就決定1個鐘頭內好快爆，或者慢慢去 enjoy 睇你嘅啫。所以呢個第一就係轉咗，唔再需要話1年1度做一個大1個鐘頭13個鐘頭 show，而家可以簡單到就係一個酒吧揾5個表演者，每人講10分鐘，咁就1個鐘頭㗎啦。咁啊有機會啦，你10分鐘夠㗎啦，已經可以上台表演㗎啦。咁個門檻咪低咗咯。咁 on one hand 就多咗人玩，個唔好處就係因為門檻低咗咧，就多咗人 hea 玩。係咪啊？正常嘅呢啲一樣，即好似你墨爾本咖啡嘅啫。你以前係淨係好精先玩得嘅，而家就周街都係咖啡。但係講真，你話個水準係咪都 keep 住咁高？未必㗎啦，已經。所以一定係大眾就係咁㗎啦。但係個好處就係因為多咗人玩咧，多咗人認識，而多咗地方，突然覺得咦，不如整場棟篤笑咧咁樣。好多公司嗰啲 events 咧，以前唔會諗棟篤笑㗎嘛，唱歌跳舞嘅啫嘛。而家棟篤笑幾好喎！我有好多公司佢哋可能 Happy Friday，喂，不如我哋 office 個 conference room 整幾盞燈，整個 comedy show 嚟咁樣，都幾好喎！有個咁嘅 market。學校都係creative thinking 喎。其實我哋 problem solving 可以用一個幽默嘅角度嚟笑㗎嘛，咁樣正面思維嚟㗎嘛，所以好多嘢玩。而我覺得喺香港個優勢就係廣東話棟篤笑咧，係的確冇乜㗎。你普通話大把，台灣啊、大陸啊大把都有㗎嘛，但係廣東話嘅棟篤笑咧就唔得啦，冇咩人同佢爭㗎嘛，所以係個 market 係好 open， 只不過就係難度就係因為少人識或者少 market， 就變咗人哋好冇機會要自己慢慢去掘嘅啫，係啦，所以就係例如話我哋嚟墨爾本咁啦。我開頭嚟嘅時候都唔知，有幾多人嚟咧？咁樣得唔得嘅咧？咁樣，但係你慢慢 build 就 build 下咁樣。即係我第一次嚟，佢哋俾個房係得個30個位嘅啫。咁啊，盡力咯咁樣。而家我就100個位嘅，就每場 show 100個位。咁啊，今晚我真係好開心，就係 sold out嘅。咁原來係得嘅喎，咁樣明唔明啊？即係 my point 就係話要慢慢 build 嘅啫。但係你知啦，即係我哋香港人又好衰嘅，即係覺得你乜水啊你？我唔識你嘅喎，你好笑我識你㗎啦咁樣，即係嗰款㗎嘛。我廣東話精髓係啦嗰啲嘢。咁我覺得好好就係好直接就話，如果你好笑嘅你就會出名，因為你唔出名即係你唔好笑。咁樣噶嘛，但係其實現實唔係噶嘛。咁你就係 OK 好啦，我 OK 我要證實俾你得冇問題。好啦，咁我哋嚟睇場 show，你覺得唔好笑，我回水俾你。咁啊 so far 就未需要回水咯。你今次係第幾次嚟澳洲或者 Melbourne 啊？其實我係2015年第一次嚟嘅。哇！10年前㗎啦，10年㗎啦，係啊，每年都有嚟嘅。除咗 Covid 嗰幾年啦，係，但係每年都有嚟。但係就係2015年咧，就係嚟做一個叫做 Comedy Zone Asia 嘅嘢嘅。OK 嗱，個 Comedy Festival 咧每年都有個叫做 Comedy Zone，就俾啲喺澳洲 up and coming 嘅表演者一個 show，佢哋每人講10分鐘咁啦。嗰一年咧，就因為嗰個大會嘅其中一個教授咧，就有去周圍亞洲唔同地方咧，發覺咦亞洲都好多表演者嘅喎，不如整翻個 Comedy Zone Asia 咧。好啦，咁啊飛咗我啦，2位馬來西亞嘅表演者啦，一個印度表演者啦，一個新加坡表演者嗰啲咁樣撈埋嘅。好啦，我哋做咗嗰場 show，咦
跟住發覺哇呢個 festival 好大㗎喎，即係你咁諗，我喺香港嗰陣時咧都 OK 啦，都係數一數二啦咁樣，覺得自己red yeah 咁樣㗎嘛係咪？跟住嚟到呢度咧，就好似我喺香港修頓球場打籃球。OK， 覺得自己 alright， 阿 B 到咗啦咁樣噶嘛，yeah，OK，let's go 係嗰啲啦，點解啲粉咁嘅 level 啦？跟住去到 NBA 發覺啊，oh shit，OK，阿 B 唔喺度啊，係咁樣噶嘛，好現實嘅。跟住發覺哇好大，跟住就嗰一年咧，我嚟做 Comedy Zone Asia 啦。跟住我同大會傾you want to try a Cantonese show just for fun？ 佢話都好喎，佢就喺 Town Hall 揾咗一間60個位嘅房，話不如整個房整一場 show 啦，你試下啦，好快爆咗，跟住就俾咗一個300個位嘅房我，跟住就 sell 到啦。OK，interesting 喎，不過算啦，啲都一炮過，嗰下啲人即係冇見過咪睇下咯。你知呢啲係第一下就好 hit 噶嘛，你話下年翻唔翻嚟又未必噶嘛，啲人覺得上年睇咗㗎啦，唔理啦咁樣。咁我2016年翻嚟咧都係做英文 show。都做一場中文 show，咦 OK 喎，都有喎。2017年咧，我同一位叫做陳樂添嘅 comedian 咧，係啦，可能聽過啦，就一齊話不如試下做廣東話 show 嘅。係。咁我哋兩個係手震震，覺得唔知會死㗎咁樣。我一齊過嚟做，一齊做嘅。咁嗰一年因為我哋要1個鐘頭嘅 show 嘛，咁話不如保守啲啦，大家都唔知點好，即係 share cost 啊 share risk 咁樣咧，就一齊做半個鐘頭咁樣。咁盡晒力㗎啦嗰陣時，即係我哋嗰陣時係以為咧。冇喺 City 啲人知㗎啦，跟住我學識咗原來墨爾本好大啦，好多人未必會入過 City 啦。原來喺廣東話圈子咧，呢個墨爾本喜劇節國際20幾年歷史，好多人都唔識㗎。有嘅咩唔知啊咁樣咧，咁好正常嘅啫，係咪？因為英文為主㗎嘛，咁唔怪得㗎嘛。咁我開始有咁嘅研究嘅成件事，所以其實嗰個路程係由嗰度開始進化，去到2019年我就決定不如我做我自己一個人 show，因為我想睇下可唔可以 challenge 自己，全部自己擔任晒，而唔係話你講10分鐘，我講10分鐘，唔啦，我要靠晒自己。咁由嗰度開始，每年就翻嚟咁啦。點知 Covid 就嚟啦，係啦，即刻嚟咗，冇計，即刻冇停一停咗。OK 啊，2019都做咗，即係剔到啦。咁啊，2023、2024同埋今年2025咧，就每一年都翻嚟做自己個人 show 啦。Very good，即係我哋都 share 少少啦。其實我哋個 group 裏邊咧，即係我哋個 WhatsApp 群組裏邊咧，其實都有好多人提起過你。因為你喺度做咗幾日啦嘛，已經係第4日啦今日。佢哋都有喺我哋個群組度 post 嘢，其實。咁我哋咧就冇講俾大家聽，我哋會訪問，係啦，費事一陣間我哋請唔到咁樣好遠嚟。揾第二個人都佢哋唔知㗎啦。係啦，咁就其實好多譬如喺 Interstate 嘅觀眾都好期待喺個群組裏已經講緊好期待睇你嘅 show。Cool，thank you 啊，係啦，係好 appreciate 有啲 feedback 話俾你聽，其實你都好受歡迎啊。 Thank you，係啊，我真係好 appreciate。我諗呢個係 win-win 嘅，因為講真，我嚟到墨爾本咧，就係發覺好多人都好渴望廣東話嘅表演啦。再加埋係的確，我都承認我係好開心地，我嘅名氣有上升。咁係 in a way 就好似我又進化咗，我又進步咗，我又成熟咗，開始出名咗。咁多啲人認識咗就想睇，再加埋真係 word of mouth 好 powerful 嘅呢度。即係上年睇咗 show。哇！佢又翻嚟又一齊睇嚟咁樣，而係好開心。我每一年都會有啲 family 咧，係當一個1年1度嘅一家人一齊睇嘅表演嚟嘅。係如果你去我個 IG，你見到我啱啱琴日先 po 咗幅相咧，就係 front row 係有個爺爺啦，有個爸爸啦，跟住後邊咧有個女啊，有啲唔同年齡嘅人嚟 enjoy 個 show 一齊笑緊嘅。而我覺得好感動就係話嗰個 moment 就大家放低晒，我同你唔同啊，年齡咁喺度笑 ，that's it。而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好 enjoy，就係我同我啲 friend 都係，當我哋笑咧，就唔會話印度人中國人冇啊 ，it's funny man，係咪樣衰靚仔 ，who cares？ 大家笑就得啦。I love that， 呢個係嗰樣嘢，係。咁啊，好多謝阿 V 同我哋分享下你嘅成長經歷啦，嚟 Melbourne 咁多次嘅經歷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分享下你做棟篤笑嘅特別嘢，係嘛？有趣嘅經驗啊，係啦，同埋咧我哋會準備咗一個我哋請嘉賓必有嘅 session 就係快問快答，係啦。好，咁啊，下一集再見。好多謝阿 V 上嚟。好多謝。好，下集見。Peace。